我寧願自己一直單身，我都唔想嫁翻俾一個我唔滿意或者冇辦法令到我成個人生更加快樂嘅一個人。你覺得咧揀對象去結婚啊，往住呢一個結婚談一世嘅對象嚟講咧，你有冇啲乜嘢建議咧？因為人之中好多種性格㗎，每個人都唔一樣㗎。只要你哋相處得愉快，你哋可以互補嘅，感覺到佢係真心對你嘅，咁就已經好 OK 啦。第二個問題就係父母催婚，但係我好驚結婚，又好驚生育，咁點算呢？你又好驚結婚，好驚生育啊？即係我父母催婚，我唔想結婚，我亦都唔想生 BB。點解講到好似細妹咁嘅口氣？中國人嘅傳統同佢哋嘅諗法就係有差別咯。咁點算呢？都冇辦法，都係佢哋按照佢嘅意思，我按照我嘅諗法。我嘅諗法，我始終都要表達俾你聽，到頭嚟佢哋自己選擇咯。點樣去辨別咧對方個對象啦，係咪真係中意你啊？定係佢隨隨便便可能？咁呢啲全靠你自己感覺喎。好，咁有咩行為咧？咁我唔好太多表面嘅嘢咯。我更多覺得我自己我要去感受呢個人對我係咪意思咧，第一就係信自己嘅直覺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男人咧，佢嘅行動咧點都係叻過佢個口點樣講。點解而家啲年輕人咧都咁難拍拖咧？而家啲女性好獨立，好多時候好多人佢都願意自己一個人過，好過同識到一個唔係幾啱嘅，相處得唔係幾愉快，係唔想將就。你點樣看待婚前同居同埋婚前性行為？喺呢個時代嚟講就唔係咩問題咯。係咯，都唔係問題。如果係真心，我覺得都唔係太大嘅問題咯，係咪？好，咁你覺得咧，究竟拍拖要做到咩程度啦，先至可以進入婚姻呢？其實呢個都有一定嘅運氣㗎，一路落去我會遇到一個好啲嘅，一個唔好，遇到一個麻麻地適合嘅，佢走咗入去，女仔有時就走咗入去，佢就唔係咁容易話唔要就唔要咯。啲婚姻啊、感情呢啲冇得將就㗎，我寧願自己一直單身，我都唔想嫁翻俾一個我唔滿意或者冇辦法令到我成個人生更加快樂嘅一個人。適合嘅年齡遇唔遇到最適合自己嘅人，其實都好重要咯。感情嘅冷淡期呢，點樣先可以令到個感情去保鮮呢？愛情嘅保鮮期一般都係1年或者半年或者2年，最多係最多2年咯。婚姻入邊一定要有包容嘅，每個人都唔係完美嘅，可能你欣賞佢7分嘅好，咁你就有3分嘅包容咯。而家但係究竟點樣睇而家嘅快餐式嘅感情呢？咁啊因人性格咯，你有需要快餐嘅，咁你開心嘅你就快餐咯。如果我覺得呢個係唔適合我嘅，咁你就唔好。重要就係令到自己心情愉快咯，就唔可以因為一啲衝動搞到自己心情唔好。一段感情咧，如果係慢慢失去咗自己啊，或者慢慢開始覺得唔開心嘅話咧，其實呢一個感情咧就一定唔係一個好嘅感情，就係要離開㗎啦。因為我覺得一個感情係基本上你自己個人要開心先啦，你自己個人開心，你伴侶本身就開心，咁你哋兩個一齊嘅時候咧，係可以令到你哋感情啊或者開心啊或者生活咧係再升華㗎。基本上就係你哋兩個一齊嘅時候夾唔夾咯，你哋兩個嗰個火花係咪令到你哋兩個都會開心咗嘅？其實開心係一個好大嘅指標嚟㗎。